各位網友大家好啊 ！YouTube 呢邊網友大家好啊！嗰個梯圖係1秒鐘的比武，絕對唔係我宣揚我當時點樣去打贏，點樣叻，好打嘅人大把，好叻嘅師傅，大家分享一下就係話喺搏擊嘅時候、比武嘅時候可用嘅功夫，其實係極少極少。所以我哋師傅成日都同你講得最多尺寸位嘅距離。喺搏擊裏邊嘅距離係最重要嘅，唔係話我點叻啊！好打嘅師傅其實好多啊，只不過好多人學練功夫係會疏忽咗距離個尺寸係咁重要啊！唔係話其他人嘅功夫唔好，只不過係我好幸運，我師傅成日都經常提點練習，特別喺實戰期間，咁所以我先有咁好嘅效果。同大家再講多次啦。喺微信裏邊開咗個微信視頻號，希望大家可以上去支持下啦，俾個小紅心，加個關注，多謝大家。關於當時你嘅師傅帶住你去做武術交流嘅時候咧，聽聞係同其他館係有啲摩擦嘅。咁其實當時又係點樣一件事咧？可以同我哋各位朋友簡單分享一下。當時我詠春係未到家嘅，我跟個師傅翻香港。咁個師傅啊帶我上去一間詠春武館度，其實本來係上去師傅同佢哋嘅師傅傾下偈嘅，就冇諗住喐手喐腳嘅。因為佢嗰邊有個助教咧過嚟話啊，你學咗幾年功夫啊，咁指點我啊，同我玩啊咁樣，都對住你，即係你知啊，又係嗰啲咁嘅嘢啦嚇，呢樣唔啱，嗰樣唔啱咁樣。我唔知點解突然間想同我玩下離手咁啊！咁其實我嗰陣時詠春我未到家，但係西洋拳喎，咁當然我又年輕啦，咁我咪玩咯，同我玩啊！望一望我師傅夾一夾頭咁啊玩。其實佢嬲我玩啊，我講句小心啲，我心裏有啲驚，小心啲。師傅當時都有係啦提點啦。咁我師傅好少出聲嘅。咁嗰陣時我記得佢話：我徒弟黐手唔係好叻嘅啫，因為啱啱學啊，不如玩個離手啦，嗱，離手打啦咁樣。佢哋嗰邊就揾個問手出嚟，一個直拳，打完就結束啦。打完，其實我係用2成力、1成力，咁我以為佢能夠封得到我，就可以封唔到，打咗個鼻，咁啊流鼻血。嗱，咁啊佢哋嗰邊同員咧係間開啊咁樣，就1秒鐘。咁打完，咁啊已經分咗勝負啦。咁啊之後咧就呢間武館猛咁攻擊我哋。當時啲手機冇得拍嘅，咁所以佢輸咗一次咁咪唔開心啊！成日啄住我哋。咁我已經同李師傅徐廣林都已經澄清過啊，係好似仲未放低呢件事。有啲人又留即係講緊呢件事啊，又話我哋梁一棟師傅啲徒弟惹是生非咁樣，又係冤枉。離手我唔知點解接唔到隻手，當時我又年輕啦，手腳又比較快。後來我同師傅講：我師傅你做乜叫我小心啲啊？咁我師傅話：小心啲，唔好打傷佢。但師傅當時係有2層意思嘅。明白。咁我師傅知道當時我係絕對能夠應付嘅，因為我師傅好錫我。咁對方亦都唔係我好重傷，只不過其實啱好打到脆弱嘅地方。如果我7成力、8成力就爆光啦，冇咁佢已經唔打啦。咁佢亦都冇認輸，就大家叫做切磋下，叫做當時年輕嘅時候咧，你話收唔收得到嗰度力咧，就只可以講交翻俾當時嘅在場嗰啲朋友去。我係以為佢能夠封得到隻手嘅，咁我唔知佢啲攤講佢喺邊度啦。咁就同我玩黐手咧，就似層層，住你一到嚟到手就手打嘅時候就可能實戰嘅經驗會稍微少啲。所以以前啲老師傅有句話真係啱甩手見功夫。你黐手黐幾叻都冇用啊！你喺街同人打交，問幾手去黐。明白。所以大家喺網上睇到好多關於詠春練習時候咧，啲動作我哋可能睇起嚟，大家會覺得好似做戲咁。但係真正用嘅時候，就好似師兄頭先講到嘅，當時就係1秒鐘見真章。有冇功夫就嗰一下。當然啦，可能
師兄當時用嘅係佢習慣嘅或者熟悉嘅方式方法同大家去切磋。咁其實無論係西洋拳又好啦，傳統功夫嘅詠春都好，練到位，我相信都可以喺使用嘅時候係用得到出嚟嘅，會喺我哋日常當中 keep 住練好佢，成為我哋自己身體嘅一部分啊！我哋先至係屬於自己真正嘅功夫。OK，咁呢個話題我哋又傾到呢度咯喎。OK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